因為我哋講咗就係徐小鳳為我哋咧就宣佈同埋頒發呢個1984十大勁歌金曲嘅金獎。一個大家渴望知道答案好耐嘅問題，而家卒之可以揭曉啦。唔該你啊，小鳳。而家拆得啦，拆得。係 OK。票數最高嘅勁歌金曲係邊一首呢？1984年十大勁歌金曲金獎嘅得主係《愛在深秋》，主角譚詠麟。眾望所歸嘅譚詠麟，《愛在深秋》。恭喜你！多謝。雖然係三番四次咁講呢樣嘢，但係我覺得真係應該講嘅。多謝你哋。我哋好恭喜譚詠麟，好多謝徐小鳳為我哋頒獎。喺度亦都係講聲1984嘅十大勁歌金曲頒獎典禮咧，就係圓滿結束。係首先多謝各位嘉賓嘅來臨咧，亦都係多謝各位音樂界人士咧鼎力支持呢次嘅盛會。亦好多謝各位歌手歌星啊，各位工作人員咧係支持今晚咁暢順咁完成我哋所有工作。係，咁仲有咧評判團咧，佢哋都係做咗好多功夫喺呢度，都一併多謝過啦。咁最後喺呢一度，我哋希望大家嘅未來都係好似我哋今晚嘅盛會一樣，充滿咗活力，充滿咗火拍。明年再見，拜拜。多謝各位，祝各位晚安。